所有內行人買樓嗰陣時咧，肯定唔會揀呢5個樓層啊。就算價格再平，裝修得再好啦，請你一定要擦亮你對雙眼啊！因為等你入住咗之後咧，或者將來要出手嗰陣時咧，你就會真真切切感受到當中嘅問題。咁喺我哋買樓嗰陣時咧，所有樓層入邊啊，如果你一定要揀呢5個樓層，咁一定要擦亮雙眼啊，睇懂入邊嘅門道。一旦揀錯咗咧，後悔到條腸都青晒啊！今日要分享嘅內容咧，由淺到深，越往後面咧講嘅人就越少，含金量越高。可以先點個 like 同埋分享，以後你喺買樓嗰陣時咧，可以作為參考啊，避免到時揾唔到呢條視頻。真的嗎？第一個需要注意嘅樓層咧就係2樓啊，因為好多人一睇2樓價格比其他樓層平咗好多，感覺都係一樣嘅戶型，就認為住起身咧都差唔多，價格上又平咧，一拍大腿就定咗落嚟。真係有好多人中咗呢個伏啊，因為當你住入去咗之後咧，你就會知道呢個2樓價格係平，但係咧係唔會白白咁俾你優惠嘅。呢個2樓咧，所有嘅窗戶距離地面咧距離係大概5米左右嘅高度，唔理係外面嘅路燈啦、樹木啦、變電房啦、垃圾桶、蚊蟲、灰塵咧都特別多。關鍵係解決呢啲問題咧，除咗關上個窗戶之外咧，冇其他辦法。有啲情況咧，關窗仲解決唔到啊，而且2樓咧仲容易被遮光，因為樓層低啊嘛。仲有1樓嘅下水管道咧，一般都係單接嘅。咁2樓咧就係成棟樓嘅下水管道最低點。如果下水道管道阻塞、污水倒灌，咁2樓咧就係首先瀨嘢嘅樓層。咁所以呢個2樓咧要揀嗰時咧，請你認真再諗一諗。你有病！第二個要講嘅樓層咧就係1樓啊！我講句實話啦，如果你對1樓冇剛需要求嘅話咧，咁我勸你都係謹慎選擇1樓啊！有人會覺得1樓出入方便，但係對於家有電梯嘅樓嚟講咧，10樓同1樓來回進出咧差別唔會好大。咁對於1樓嘅關鍵就係，但凡有人喺1樓嘅窗前經過咧，都會下意識咁向1樓嘅窗戶入邊望一望。你諗一下，你係咪都係咁樣？咁如果1樓佢唔拉窗簾咧，咁啊真係一啲隱私性都冇啊！咁如果你話你可以拉上窗簾㗎，啱啊！拉完窗簾之後，白天變黑夜，陽光都照唔入嚟。咁唔拉窗簾咧，喺屋企入邊俾外人當動物咁一樣咁睇，而且周圍仲有樹木啊、建築物嘅遮擋，就算1樓唔拉窗簾啊，採光都唔會好到去邊度。屋企入邊咧嘅牆面離地面又近，仲容易反潮、牆角發霉、牆紙起皮，呢啲咧都係好常見嘅事啊。所以要揀1樓嗰陣時咧，如果係冇大花園同埋地下室嘅情況之下咧，千祈要好好諗一諗。我靠，原來是這樣。第3個就係頂樓啦，你可能會覺得頂樓採光好，冇樓上嘅噪音。但如果佢冇贈送大面積或者係唔可以容易去到頂樓嘅話呢，咁呢個頂樓只剩低冬冷夏熱，仲有漏水嘅隱患啊！你睇我講得啱唔啱？你揀頂樓嗰時呢，認真分析一下可以得到啲咩，仲有啲咩需要擔心嘅。第4個就係特殊數字嘅樓層啊！我哋經常會話4樓、8樓、14樓、24樓。當你揀呢啲樓層嗰陣時咧，價格上咧明顯會比樓上樓下偏低。咁呢啲樓層咧喺當地多多少少都會有一啲民間嘅說法。咁依家呢個係講科學嘅世界，唔講封建迷信。當你買完呢啲樓層嘅時候咧，有啲親戚朋友同事啊，可能心直口快，講咗一啲讓你唔開心嘅話。咁呢啲咧係冇咩科學依據嘅，只係一啲民間嘅習俗講法。唔係嘅話咧，咁呢啲樓層嘅價格都唔會明顯偏低啦。但如果你係自己住喺生活感受上面咧，同樓上樓下咧係真係差唔多嘅。但日後你要出手嗰陣時咧，你真係會感受到咩叫做難受。第5個要講係好少有人講嘅，就係特殊結構樓層啦。好多人聽過曹崗層，咁喺我下面要講嘅呢2個樓層前面咧，曹崗層真係唔值得一提啊。首先要講嘅就係腰線層，好多人覺得腰線層好靚，因為咧佢會喺樓體嘅外面咧突出一個圈，有一個裝飾嘅作用。但實際上咧，腰線層的確有隱患啊。腰線層嘅上面咧就容易漏水，腰線層下面咧就容易擋光，所以喺揀樓嗰陣時咧，腰線層上下基本都可以放棄啊。其次要講嘅咧就係建築入邊嘅設備層啊，呢個樓層咧根據高度唔同，一般咧會喺10樓同15樓，係唔固定嘅。咁呢個樓層咧由於有設備工作嘅原因咧，好容易產生噪音，唔理係白天黑夜咧都容易出現呢個設備異響啊。由於有設備工作嘅原因咧，雖然有處理過，但係如果真係有噪音嘅話咧，呢個問題係好難解決嘅。而且呢個噪音咧係唔分白天同埋黑夜嘅。關鍵呢個設備層咧，除咗睇建築圖紙之外咧，喺我哋揀樓嗰陣時咧係好難分辨出佢具體喺邊一層嘅。如果你冇咁樣嘅經驗咧，咁呢個咧係真係有啲麻煩啊。最後我要同大家分享嘅係，買樓咧係一件大事，千祈唔可以隨便啊。咁揀樓層咧係冇固定嘅套路，並唔係話總樓層高30層樓、15樓、16樓就係好啊。有人買5樓、6樓採光通風都比15、16樓好，呢個咧係因為我哋買樓揀樓層嗰陣時咧係要根據周圍嘅情況嚟決定。如果話周圍嘅地面比較靚咧，我哋可以揀啲低一啲嘅，咁離得近咧感受就自然舒服。咁如果周圍嘅地面差咧，咁我哋就係揀高一啲嘅，離得遠咧影響就細。
同樣嘅道理，如果遠處有高架橋、高速路，咁就揀低一啲嘅，噪音咧就會被之間嘅建築物遮擋，咁樣就會安靜好多。咁如果揀得太高嘅話咧，遠處有高鐵、高架橋嘅噪音咧就會直接傳到你屋企入邊。仲有我哋喺揀樓層嗰時咧，亦都要考慮到前後左右嘅樓有幾高，互相之間嘅樓間距有幾大，周圍咧有冇變壓器，邊度咧有車輛出入口，邊一塊咧有變電站，邊一塊咧有垃圾場，呢個咧都要仔細去睇啊！如果你揀嘅係樓花，咁就要認真分析下沙盤上嘅所有細節，唔好放過沙盤上任何一個放上去嘅模型。請提前問清楚，買樓花咧就盡量保守一啲，唔好太激進。如果係現樓嘅話咧，可以直接到現場去睇，攞住你個戶型圖，唔好只係睇個沙盤，到現場親自去睇，咁樣咧先可以睇得明明白白。你話啱唔啱？關於內行人揀樓嘅細節，睇到呢度咧，你應該清楚晒啦。咁我係 Jack 嘅啫，灣區睇樓，保駕護航。